風去無影，人見人怕，突變先生。喂，呢邊啊，蓮。喂 ，sorry， 哇，放工時間好難搭車啊。唔緊要啊，快啲過嚟啦，我個 friend 等緊我哋啊。喂呀，好緊張啊，做乜你咁堅持要學跑步啫？冇啊，我見你啊，日日都匿喺屋企唔出嚟玩下，咁樣好易病啊嘛，咪叫埋你一齊出嚟學跑步咯。但係我唔識跑步噶，又唔夠氣，會唔得噶？哦，我個 friend 係跑步教練嚟噶，佢又好好人喎，你一定學到嘢啫。啊，好啦。啊，行啦。喂，教練，我哋到啦。Hello， 你哋到啦。係啊，你好。呢位係我嘅朋友，佢叫阿蓮。佢係嚟學跑步嘅。師傅你好。阿蓮係嘛？係啊。好似幾醒目咁。我相信你將來一定會成為一個跑步界嘅高手嘅。唔好笑我啦。我幾時笑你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你講夠廢話未啊？嗱，而家咧教你跑步。Yes 咩啊 ？Yes 咩啊？我 yes 嘅意思就係我明白同埋。Yes 嘅意思係明白咩？唔係即係。咁明白意思係咪 yes 啊？你講英文嚟聽，明白英文係咩 ？Understand。咁關 yes 咩事啊？即係話好嘢咁樣咯。好嘢講好嘢，明白講明白 ，yes 就講 yes， 知唔知？知。講完未啊？講完。跑得未啊？跑得。跑去邊啊？跑去邊啊？咪跑兩步熱下身啫。熱咩身啊？同我哋傾下偈先。你講完嘢未啊？嗱，平時有冇機會跑下步咁？我追巴士都跑到，我都 OK 嘅。Shut up！你侮辱緊跑步啊！跑步係神聖嘅，你追巴士係跑步咩？吓？你估跑步好簡單噶 ？Sorry， 跑步真係好簡單，係人都跑得噶。嗱，你跑幾步俾我睇下。哦。跑幾步做乜嘢啊？你跑遠啲好冇啊？哦。你跑咁遠做乜嘢啊？你跑咁遠做乜嘢啊？翻嚟啦！係咪要我大嗌？係咪要我將我啲秘訣大聲講出嚟？咁人哋咪唔使錢學到我啲秘訣啦？咁你都未有講咩秘訣俾我聽啫。你好想知道我跑步秘訣係咪 ？Yes， 好啊。你而家拍電視劇啊？你而家做舞台劇啊？你而家做耶耶仔啊？你開心啲好唔好？冇咁浮誇好唔好啊？係。嗱，我同你講，跑步嘅秘訣咧係冇秘訣嘅。你笑乜嘢？冇啊。我用咗20年時間先知呢樣道理，我而家就咁話俾你聽，你已經係執到噶啦，同你講。唔使咁嚴肅嘅，笑乜嘢啊？你笑乜嘢啊？我唔係笑，你有啲淡。都唔知你係咪想學噶你？我真係想學。我去廁所，你自己拉下筋先啦。喂呀，你個 friend 咩事啊？吓，佢冇嘢噶。咁都叫冇嘢，一時一樣我都唔知講乜。唉，唔好講啦，佢翻嚟啦。咦？原來你甩咗鞋帶喎。係啊，哎呀，我等我幫你綁啊。喂，唔該。嗱，都話阿 Sir 好人噶啦。又係喎。綁完啦。唔該晒。公主病。吓？好啦，而家我哋一齊跑啦。哦。好，慢慢嚟啊。係。嗱，你中意可以聽下歌噶喎。好啊。耶！可以聽阿方大同嘅歌，一路跑一路聽，正。
你聽咩歌啊？你聽咩歌啊？你聽歌點聽到我教你跑步啊？咁你頭先話可以聽歌嘅時候都跑步，跑步嘅時候有聽歌。我叫你跳落海，你唔跳落海？啊？你可以聽歌噶。嗯。聽一邊得唔得啊？哦。你聽一邊點聽啊？放低 headphone。係。喂 ，hello。你睇下呢度好多人跑步噶。嗯。嗱，你見到啲人喺度跑步咧，我打個招呼啊。Hi。你識佢嘅咩？咁你話我打招呼啊嘛？你咪識佢先。我有跑道嘅禮儀啊。禮咩儀啊？我頭先嗰個人，我同佢打招呼，我識佢噶嘛？你做乜嘢啫？以為自己香港公主好受歡迎啊你？唔係。嗱，聽住啊！跑步係自己同自己嘅挑戰，要贏自己，亦都唔可以輸俾自己，明唔明啊？明。要贏自己，亦都唔可以輸。你要贏自己，同埋唔可以輸俾自己。係。你講一次我聽啊！要贏自己，亦都唔可以輸俾自己。嗱，身體話唔得嘅時候，你要克服佢。係。知唔知？知。好啦，嗱，準備咯。你而家賽跑啊？你做咩踎喺度啊？你 On your mark 啊嘛。On your mark。係啊。企起身。係。準備。跑。你都跑，一齊。係啊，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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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緊啦。跑啊，跑，繼續跑啊。好辛苦啊。唔准辛苦，你要贏自己，係，唔可以輸俾自己。跑啊，跑，繼續跑。好，我唔得啦。跑啊！喂，你而家有咗啊你而家咪有咗啊？你隻手做咩放喺條腰嗰度啊？吐血啊！跑，唔可以輸俾自己，你要贏自己。我咪流鼻血啊，定吐血啊？跑，我跑。你咪傻噶？你係咪傻噶？你係咪色盲啊？你係咪色盲啊？唔係色盲。你成口血你仲跑？你成口血仲跑嘅？點解？你見唔到自己流血嘅咩？咁你好堅持。你又可唔可以愛惜你自己身體啊？身體話唔得嘅時候，你同佢講 OK， 我俾你停啊嘛。你話要堅持喎，頭先話我吐血喎。我冇叫你堅持跑到吐血啊嘛。我有冇講過呢句嘢啊？跑！嗱，你又唔聽人講啦。我叫你跑你又跑，你有冇搞錯㗎？你身體已經話 say no， I can't。Why you still go to run？ I can't。跑啊！我唔得啦。跑啊！有鯊魚啊，衝上嚟咬你啊！咩有鯊魚啊？你睇住啊！哇，真有鯊魚啊！嚟啦！喂，打住！你做乜嘢啊？你做咩啫？個鯊魚有冇咬你啊？個鯊魚跳上岸啫，佢唔代表咬你啫係嘛？佢追住我啊！佢有腳啊？佢針對我啊！佢點針對你啊？我話咗你 ，sorry， 我真係覺得你其實唔係好啱跑步啊！你唔好跑啊！你行啊！以後係咁啊！吓！阿 Sir，喂啊！你個 friend 咩事啊？跑又唔啱，咁又唔得，你跑吐血啊！你想點啫？都唔知點解你要跟住你，唉，跑步使乜學嘅啫，傻嘅。咩話？冇啊，我見你啊，日日都匿喺屋企唔出嚟玩下，咁樣好易病噶嘛，咪叫埋你一齊出嚟學跑步咯。阿蓮係嘛？係啊。好似幾醒目咁。我相信你將來一定會成為一個跑步界嘅高手嘅。喂，唔好講啊，鯊魚啊！我唔會理你㗎。咬你啊！Grab